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主啊！今日咧要同大家分享一個單骨雞翼。相信呢個單骨雞翼咧都好多人食過㗎啦，咁啊香港啊、泰國啊咁啊都非常之出名㗎啦，喺某個 cafe 入邊。咁啊今日咧點解我會突然間想整呢一個單骨雞翼咧？其實我諗起咧，我第一次咧同太嫂咧去旅行喎，咁嗰陣時係未結婚嘅。就第一次咧去旅行就係去仲拍緊拖嗰陣時咧就係去泰國啦。咁嗰陣時咧就為咗呢一個單骨雞翼咧，我哋趨之若鶩去到嗰個餐廳度食嘅。嗰陣時香港未有嗰間餐廳啊，咁啊嗰陣時係好開心嘅。咁我今日突然間咧就即係諗起呢啲咁樣嘅回憶啦，咁樣於是乎咧就想整個單骨雞翼咧去重現呢一個夫妻之間嘅關係嘅，唔係話我哋個關係唔好，只不過咧有陣時你，結咗婚耐咗，你就要做啲咁嘅嘢噶啦嘛，係咪先？所以今集咧係老土兼肉麻嘅，唔好意思啊，我哋即刻開始做啦。好啦，咁啊第一樣要處理咧就係啲雞翼啦。咁啊呢個係雪藏雞翼啦，我買翻嚟之後咧就浸鹽水浸咗9個字45分鐘。咁啊啲污糟嘢抽晒出嚟啦，咁啊非常之乾淨啦喎而家。好，咁我哋要做啲乜嘢咧？我哋其實咧單骨雞翼當然就係要將嗰個雞翼咁樣切開一半啦。咁其實大家食個雞翼都知，要喺嗰個筋窩位嗰度咧就係斬開一半嘅嚇。咁其實呢一個動作咧就易嘅，不過有啲咩要留意呢？首先一定要用把細啲嘅刀，因為細啲嘅刀呢，你就可以容易啲控制啦。二來呢，就係你分雞翼嗰陣時呢，千祈呢就唔好大細邊喎。有陣時呢，你切個骨呢可能會哇一邊好多肉，一邊呢就唔夠。咁於是乎呢，你最好呢就係揾咗嗰個筋位界一界落去先。咁然後呢，慢慢第一隻慢慢界一界先，知唔知道啊？咁然後攞好啲個位界落去，咁呢，佢就平均啲啦。因為如果你咧界得太快嘅話咧，佢可能咧一邊咧好細，一邊又好大啦。好啦，嗱，我揾多一隻示範俾你睇下。好，揾咗個筋位先，界咗一刀，呢一度又界一刀，等你知道自己去邊。OK， 好啦，你會見到咧有陣時啲骨咧走嗰個位咧唔係咁平均啊，即係唔係話直線咧嗰啲雞肉就分得好平均。咁於是乎咧，你界落去嗰陣時咧，你把刀咧可能要斜少少咁樣界落去，等咧嗰啲肉咧喺兩邊咧都平均分佈，見唔見到啊？其實呢一個咧唔係直嘅，佢係少少斜咗嘅嗰個邊。咁呢度咧，亦都你見到嗰個肉咧，其實削咗少少落去嘅，咁咧就會平均啲啦。嗰個雞翼望落去 ，O 唔 OK 啊？雖然咧單骨雞翼咧睇落去，喂斬開一半就得啦咁樣，但係如果你做出嚟要靚啲嘅話咧，你切嗰陣時咧係好緊要㗎嚇。記住呢一個喎，咁繼續咯。好啦，切到晒之後咧，我嘅習慣咧就會再咧沖一沖水嘅。點解咧？因為咧我哋切嗰陣時嗰啲雞翼咧，可能你切到有一啲碎啊黐咗喺度啊咁樣，或者你用把大刀去做啊，咁啊斬甩咗少少嘢，你自己睇唔到。咁你咧用水沖一沖佢咧，就會乾淨啲同埋安全啲啦嚇。OK， 沖一沖先。好，沖完之後咧，我哋就搞嗰個醃雞翼嗰個汁啦嚇。首先咧，我哋會有一啲香茅㗎嚇。咁啊，呢啲香茅咧，其實喺啲泰國嘅雜貨鋪度咧都有得賣嘅。咁我哋點樣做咧？我哋嗰啲外層咧就唔要嘅。OK， 搣咗外面嗰個先。嗱，有啲人咧會要埋個外層嘅，因為佢覺得可能醃嘢，唔使啦，冇所謂啦咁樣。咁我自己嘅習慣嚟嘅啫，冇所謂嘅。我就覺得搣咗個外面咧，入邊嗰層咧嗰個味道就會濃少少嘅。好啦，咁啊跟住咧，我哋咧就會切一切嗰個香茅嗰個尾咯，因為咧佢呢度太硬啊，所以我哋就唔需要啦。好，然後咧我哋就切細段啦，跟住咧我哋揾嗰個刀背咧就壓一壓佢。壓扁咗咯喎 ，OK？ 因為咧，我哋想出個味出得好啲。哎呀，我突然間醒起一樣嘢添，其實我應該係壓咗佢先至切咯，俾你睇到添。因為咧壓咗佢先至切咧，冇咁多啊，冇咁散啊，蠢咗添。所以咧，反面教材，反面教材。哇，好香啊！一聞到呢一個即係香茅味咧，我就諗起啲
泰國嘅按摩地方啊，因為入親去咧都係好香嗰啲香茅香薰嘅。咁你聞到呢個味咧，唔知點解個腦咧就會已經係好 relax 咯。似乎我應該同阿太嫂去下泰國做下按摩喎。切完香茅之後，搞下個檸檬葉啦。咁啊已經係洗乾淨啦。咁我哋要做啲乜嘢咧？我哋就將佢搭埋，然後咧捲住，切啲粗絲得噶啦。好，哇，好香啊！好啦，咁啊跟住咧，攞一個石鐘出嚟。咁啊點解咁做咧？因為咧我哋想中爛嗰啲材料啊。中爛材料有啲咩好咧？就係令到嗰啲汁液咧流翻喺嗰個鐘嗰度。咁然後咧就90% 咧你都可以倒翻落去嗰個雞翼度醃㗎。咁就 very good 啦嚇。好，檸檬葉頭先輕輕切咗，都係因為想佢容易啲去鐘啊。好啦。跟住咧，仲有其他材料喎，椰糖少少得噶啦。跟住我哋就鐘，哇死啦！啲味咧好鬼香啊，唔得啊，要買飛去泰國啦，太正啦實在。唉，講下啫。好啦，鐘到咁上下咯喎，咁你可以睇到咧就係咁嘅樣啦。OK， 好，跟住去醃下啲雞咯噃。好啦，嗱呢度啲雞翼喺度啦，咁咧其實如果你頭先仲有少少水喎，洗完之後咪倒走咗佢咯。好啦，攞翻啲雞翼出嚟，跟住醃料啦，就喺呢度咯噃。首先咧，我哋就鹽啦、蒜粉、洋葱粉撈先。好啦，然後咧就落呢一個舂好咗嘅香茅材料啦。哇，正，好香。然後撈咯喎。好，然後咧我就會落啲生抽啦，正。最後蛋嗱，而家咧我哋就要盡量咧將嗰個蛋液咧同嗰個雞撈勻佢啦。好，保鮮紙包住佢，然後咧放落雪櫃醃咧，就真係要醃1個鐘頭啦。醃完1個鐘頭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攞嚟炸噶啦。好啦，咁我啲雞翼咧已經係醃咗1個鐘頭咯噃，咁啊而家咧攞翻出嚟之後咧，我哋又要再撈多少少啦，等嗰啲汁液咧再撈勻啲啊。好，然後咧我哋就要攞個兜出嚟啦。呢個雞翼嘅醃法咧，唯一一個唔好處咧就係你之後咧就要攞翻晒呢啲香茅嘅葉出嚟啦。但係咧好處咧就係個味道非常之好，咁啊有得有失啦嚇。咁我又覺得冇乜所謂嘅，因為咧其實都好易整走嗰啲醃料嘅啫。咁如果你覺得喂都係好煩喎咁樣，但我又想跟喎，冇問題。你咧可以唔好切到咁細咯啲嘢，咁啊用鐘去鐘爛佢，唔好切到咁細，咁就得啦。好，繼續整啦。好啦，咁啊啲雞翼咧揀攞晒出嚟啦，好快嘅啫，唔使擔心啊。而家咧個油咧都熱咗啦，再 check 一 check，係 OK， 筷子起泡，即係 ready 啦。好嚟啦噃，我哋咧就將啲雞翼放落去啦，皮先啦。嗱，用平底鑊嘅好處咧，大啲嘅平底鑊咧就係你基本上唔使用咁多油嘅。我咧大概半寸油到嘅啫，因為你放雞翼落去咧，嗰啲雞翼咧會將嗰啲油谷起咗，咁啊即係其實變多咗嘅，所以你唔使用咁多油嘅嚇。咁而平底鑊嘅好處就係你可以放多啲啦咁樣，但係咧你落咗啲雞翼落去之後咧，個火咧就可能要較大少少啦，因為咧雞翼係凍噶嘛，咁你放咗落去之後啲油溫係會降嘅，咁於是乎咧我哋就要推翻大啲個火去平衡翻啲啦嚇。OK， 咁啊炸通常係炸幾耐咧？因為雞翼一切咗一半，咁佢啲肉咧就外露啦嚇，冇個皮包住。平時咧成隻雞翼咧，我哋差唔多咧咁樣炸法咧係5至7分鐘嘅。咁但係而家咧我哋可能咧3至5分鐘咧就 OK。咁我哋都要睇一睇咧嗰個雞翼嘅顏色啊、成啊咁樣嘅。Alright。好啦，嗱我咧呢度就炸咗差唔多5分鐘嘅，咁你會見到咧嗰啲雞翼嘅顏色咧非常之靚啦。我咧係中意呢啲咁嘅顏色啦，哇，係咪好正啊 ？Very nice。好，跟住咧我哋就要放上一個盤咯噃。嗱，我建議大家咧就係打洞放嗰啲雞翼嘅。點解咧？嗱，其實咧你嗰啲雞翼咧放上嚟之後咧，因為地心吸力嘅關係啦，咁嗰啲油咧就會向下墮啦。咁如果你打橫放嗰啲雞翼嘅話咧，嗰啲油咧就會去晒是但雞翼嘅一邊，咁即係話一係個皮一係個肉啦。咁你食落口嗰陣時咧，
你就會哇點解咁鬼多油嘅一個感覺，就係因為咧啲雞翼咧打橫放啦。但係如果你係打棟放嘅話咧，好處咧就係嗰啲油就容易啲墮落去嗰個釘釘嗰度，咁啊從而咧就流落個盤度，咁你嗰啲雞翼咧就會乾爽噶啦。咁啊仲有，其實呢一個咧都曾經講過，但係唔知大家記唔記得，就係你炸嘢嘅時候咧上碟啦，有好多人咧會熄個火，然後咧就慢慢喺度夾嘅，咁佢會覺得好似安全啲咁樣。其實唔係嘅，如果你咧炸嘢咧熄咗火，跟住咧攞嘢上嚟咧，嗰啲雞翼咧就會唔係炸緊啦，佢係浸緊喺個油度啦。咁而個溫度咧又會差咗，咁啊如果你有啲咩依喐嘅話咧，嗰個雞翼咧浸咗油咧，就越浸越核突，越醜樣，越難食啦。OK， 所以咧如果你炸嘢嘅話咧，記住個火 keep 住開，攞晒啦先至熄火。OK， 嗱而家啲雞翼咧，你由佢喺度擎一擎打凍咁樣，等啲油咧攞落去，咁啊風乾少少，大概5分鐘到啦，咁就得啦。食嘢啦！哇，好開心啊！攞個青檸汁，擠少少落去，爽啊！哇 ！Oh my goodness！ 唔係啦，好好食，超正啊！整多條先，唉，都係唔好整多條啦，一陣咧會俾太嫂睇噶嘛，因為話晒咧呢一個都係甜蜜蜜嘅第一次旅行，大家吹之若冇食嘅嘢，咁啊希望呢個餸擺喺佢面前，佢又食得開心，我又賺多啲 credit， 咁就好啦。記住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， 最好就梗係 like 埋啦，多謝大家，食多謝。